粉真係好識作嘢啊，好中意作撚嘢啊，真係。係啊，處理完啲黑粉先，拉黑佢哋，唔使佢喺度胡言亂語攻擊我。睇下你係咩料先。嗱，呢個拉黑得啊，你哋係故意喺度找事端嘅，挑事端搞事。呢個換咗名喎，呢個又係黑嘅喎，拉黑佢先。喺度粗口爛舌都唔使踢入去頻道睇嘅，即時拉黑。呢個要拉黑啦，就算佢有電話顯示都要拉黑。咁唔明事理，明知我喺度做緊直播，最討厭人哋打我電話騷擾我，睇資訊又睇唔到，你又喺度打，拉黑你啦！正喺度直播時間，佢竟然打入電話嚟騷擾我，即時拉黑。呢班人搞事分子，拉黑粉喪盡天良，滅絕人性，無法無天。嗱，呢個拉黑啦，黑粉滅絕人性，即時拉黑。係黑粉跟蹤我，佢又屈我跟蹤人，咁趴街。你啦，你唔使喺度再講啦。你哋記住啊，佢頭三尺有神明啊，善惡到頭終有報啊。我係葉小姐的財富消費站。